衰你爆下香，成碌木企喺度做咩啊？嗱嗱聲將條魚劏咗，一陣我要食魚生啊！切薄啲啦，你切咁厚真係冇鬼用啊你！啲魚生真係好食啊！再嚟一塊。喂，發仔計，你返到屋企未啊？聽日又去啊？攞俾佢哋食，我一個人都唔夠食啊！冇出聲。好啦，聽日一齊去咯。點解少咗咁多嘅？睇你慌失失個樣，實係你偷食咗噶啦，係我食嘅。粒聲唔出，居然偷老豆嘅魚生食，屋企冇嘢食啦！咩叫冇嘢食？你將我打工搵嘅錢都攞去咗，冇話買肉，就連買米嘅錢都冇啦！半年啦，細妹日日都餓住個肚去返學。哦，你怪我咯？你以為我想嘅咩？人到中年失業，有咩辦法啊？咁你咪送我去跑啲啲咯。吓，豈有此理！咁同老豆講嘢嘅咩？細妹，你入間房先。有本事你再講多一次！你以為我係你賺錢嘅機器人啊？唔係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收聲！家姐，你點樣啊？唉，慣咗啦，我哋老豆就係咁嘅衰樣。魚生好唔好食啊？Q Q 彈彈，好好食啊！家姐，下個禮拜出糧，我再請你食餐勁嘅。哦，仲未瞓啊？落去幫老豆攞個魚缸上嚟。等埋我又唔係好急，聽日你幾時嚟都得，我最多出1000蚊請你啦，1000蚊都唔得閒啊？1000咁多，我聽日真係好需要你幫手喎。唉，咁好啦，算啦。你睇我可唔可以去你度幫手呢？咁冇禮貌噶，偷聽人哋打電話對我嘅。唔好意思，我喺你隔籬屋噶。其實你講嘢大聲咗啲。哦，隔籬噶，你識唔識用針線啊？我識噶，我自細就做公仔俾我妹玩。咁你聽日下晝嚟我屋企啦，入嚟啦。婆婆係專門賣番鬼公仔噶。你係大學生啊？我返緊高一。哦，依家放暑假喺屋企。係啊，呢2日我有張單急住交貨，但係手受咗傷。不過呢啲公仔好簡單噶，我相信你可以好快就可以做好噶啦。做得都幾快喎。呢個公仔點解有啲似我老豆嘅？咁樣衰，個客會唔會唔中意啊？唔使理你，揸住你嘅1000蚊。唔該晒，咁我走先啦。你走住啊！你攞走佢啦。呢個唔係幫客人做嘅咩？其實係俾你噶。你咩意思啊？你將佢埋喺只有你知道嘅地方，然後許個願，咁你嘅願望就會成真。比如話將一個人變成任何動物都可以噶。婆婆，你究竟係邊個？你係鬼乸婆啊？冇所謂啦，反正有人叫我仙姑，有人叫我魔女，總之我可以幫你實現願望。我買到啦，係你點嘅順德魚生，唔該晒。哇！快啲食啦，家姐而家有錢啦，下次你想食咩就同家姐講，就我哋2個人食啊。係啊，老豆去咗釣魚，你放心食啦。老豆返嚟啦，呢度係我屋企，唔可以返嚟啊。咦，咩味咁香嘅？係魚生，仲有銀紙啊？邊度嚟噶？係我打工賺噶，犀利喎！細妹入間房先。真香！哎呀，老豆，其實細妹都想食噶，得，等我下次釣到條大嘅一齊食。你都翻入間房先啦。咁你俾翻啲錢我，之前你攞我嘅都唔同你計啦，但係今日嘅必須俾翻我。你講咩話？你2隻嘢住我間屋唔使俾錢啊？間屋係我阿媽用錢買噶，作死啊你！我都話咗唔好提你阿媽，你係咪掛住你阿媽？好啊，今日我就送你見你死鬼阿媽。我車尾箱有箱白蘭地。你拎上嚟呢單嘢就算啦。知道啦。真香！哎呀，去啦，我可以幫你實現。我希望個衰女包一日到黑就識頂嘴，仲要到生油叉燒仲好過生佢。去咗咁耐都唔知死去咗邊。好似你呢種老豆，仲不如魚生配燒酒，神仙都企唔穩。哎呀，點解突然之間咁眼瞓嘅？哇，咁大條魚啊！家姐唔係應承你咩？呢條魚夠大條咧，馬上就劏咗佢。會唔會又俾老豆搶走咗啊？放心啦，絕對唔會。你老豆再都唔會搶咗你嘅嘢啦。冇啊！
早晨啊，婆婆，睇你間屋咁安靜，你嘅願望實現咗咧，差唔多啦。喂，阿香啊，睇到條魚未？係我琴晚釣噶，你劏咗佢同細妹一齊食啦。原本我打算劏好再出發嘅，但係嚟唔切啦。老豆，你去咗邊度？都話去東莞打螺絲西藥膏，我想去試下。你哋唔使擔心我，你同你細妹俾心機讀書。你要食咩就同老豆講，老豆其實知道，對唔住你哋兩姊妹，我會重新振作噶，戒酒戒釣魚，以後為咗你哋，我會努力賺錢噶啦。知道啦，老豆，你小心啲。可唔可以話我知你許嘅係咩願望？我希望我老豆可以翻到以前個樣。咁我差啲教壞咗你喎。無論如何，我都應該多謝你。你係仙姑定係魔女，冇所謂啦。